好啦，觀眾們又翻到嚟我哋頻道，今日帶大家嚟天河城啊！我哋去天河南一路睇下。點解去天河南一路呢？因為我哋都知道呢個天河南陸運小區呢邊呢，之前應該喺5月份嘅時候，我哋有講過呢，就話佢哋要做整改㗎。咁呢，就可能後邊呢，喺小區裏邊嘅所有嘅一啲叫做我哋見到嘅底商啊，即係叫做住改商嘅嗰啲食物應該講叫餐飲店鋪呢，可能就會全面被取締。所以今日呢，特登過嚟睇下，趁住呢個時間唔係好熱，其實都好熱應該講唔係好曬。行出嚟好有勇氣好唔好？咁就過去望望，睇下佢咩狀況，咩龍溜。時間係5:37，即係準備5.8個字啦，37度啦，攞你命3000。唔係話颱風要登陸嘅？登咗啦！登咗啦！琴晚11點登陸㗎。登完之後都仲係咁熱，咁即係證明今次颱風外圍好唔好？同我哋冇咩關係啊！天河呢度呢就好精彩㗎。過咗馬路再俾大家睇。睇呢個入口幾多人？係啦，我哋睇翻轉頭又嚟睇呢度呢條路一條路全部都係車喺度做咩呢？等住入呢一個停車場。其實好多人翻嚟第一站應該就係住呢個喜來登。粵海喜來登 A 時呢個標呢度。唔一定嘅。因為首先個價格唔貴5星級係啦，唔貴，然之後咧佢又喺天河有地鐵上蓋啊嘛。其實我就唔係好建議大家住天河，因為大家見到咩回事呢度人比較多我反而建議遊客住天河喎，因為佢1號線亦都去到老城區。係嘛？係啊，咁你又住得好，咁何樂而不為咧？呢啲鋪頭仲喺度㗎。晚黑過嚟感受下年輕人生活啊嘛。但係點講呢？呢度人口密度高啲咯，即係話你呢個位置畢竟係廣州唯一嘅一個核心所以呢，你頂得順啲人流咁大呢，密度咁高呢就 OK 嘅。咁啊因為呢度呢，即係乜嘢人都會有，特別係遊客呢會特別地多。你諗下，如果你真係打車嚟，即係如果你住老城區，你真係打車嚟，好似我哋啱啱先咁樣，你入停車場或者你靠埋邊都好啦，冇半個鐘你又靠唔到。係㗎啦。咁住呢度反而好啲仲。你咁諗冇錯嘅，反住嚟做。反住嚟做啊嘛！你1號線又可以去到老城區啦。但係我自己總覺得你住喺呢度呢，唔係喎，我哋都好旺喎。旺係嘛？呢啲鋪頭仲喺度但係呢，有啲真係執咗㗎啦。譬如呢間係執咗啦。即係收到風可能業主就提前就唔搞啦。呢邊都會見到有旺鋪招租喎。潮味旺隔離不過呢，唔影響呢邊呢，依舊係咁樣花花綠綠佢係話要徵邊個位啊？佢唔會整改。消防整改。係啦，呢啲呢可能就會要求佢哋要做啲消防措施。哇！但係呢度睇下，好勁喎。呢邊全部冇晒啦。呢啲就唔知係咩回事即係其實咧，我覺得有可能係佢啲業主揾個藉口，佢就話：我哋唔做餐飲啦。你睇啲宣傳全部黐晒講安全會應急全部改晒呢啲啦。但係你唔妨礙㗎。因為其實你真係你睇呢種結構知下面鋪頭喺上面住宅係貼到好密，樓層都又唔係高。你睇佢呢啲又用木板做頂咁樣。依家好出名㗎，好網紅喺呢度，你睇幾多小姐姐喺度影相。實在係呢種上居下鋪嘅形式唔係唔好，但係咧一定要做足安全咯。係啊。咁但係依然都咁旺喎。冇見到有好明顯嘅話。網上講嗰啲話濕晒喎。係啊，即係冇見到話真係執晒，執咗啲好正常成日都有㗎啦呢種，係啊，來來去去一樣有㗎啦。時常有發生㗎啦。該喺度做生意行街嘅啲小資店鋪。我覺得人哋啲裝修仲越嚟越好添。係啊，
即係如果講真，真係要全部趕走晒佢哋嘅話咧，應該係唔現實嘅。睇幾多遊客啊？嗱，當然呢啲咧角頭嗰啲鋪頭冇啊。又行去嗰邊再兜翻返嚟。嗱，呢邊睇下幾多人。行過啫。咁熱天時都話坐喺門口咁樣嚟飲喎。哇！我真係唔得啊，頂唔順啊嗱！廣州人好超嘅，我真係唔得。不過遊客你嚟都嚟到啦，咁梗係體驗一下啦。哇！呢個咩糖糖屋食咩㗎？睇下先，米其林3星甜品喎。花冰啊！睇講花冰啊！呢個係咩嚟㗎？雙皮奶咯，開心果芋泥雙皮奶。哇！呢個使唔使20蚊啊？梗係唔止啦。係咪？咁我哋尋日食有，網紅店啦。我哋尋日食3樣嘢先至20蚊啫喎。嗱，呢啲就係假期經濟啊，或者景區經濟。係啦，首先嗱，我哋見到門口嘛，門口呢度係有人等位，裏邊仲有人等位，嚇，好緊要。好出名㗎呢間。不如我哋睇下有冇公眾號啊，望下佢幾多錢，或者打開睇下點評，睇下佢咩價錢啦。冇價錢㗎嘛？哦，冇價錢㗎，哇！但係真係好唔錯喎。睇下，嗱咁佢裏邊咧係有現做嘅，哇！買到滿晒但係咁樣食嘅話，我覺得可能唔係太現實咯。冇錯啦，嗱，而家又講下咧，當大家喺路上見到一間鋪頭想揾嘅時候咧，就可以打開大眾點評呢個 APP 啦。小程序都有嘅，微信小程序都有嘅。跟住我就嚟抄下啦，稍等我啊，可以俾大家睇下先。嗱，咁咧呢度一搜就見到啦，陸運2店添啦，2碗68蚊，唔係1碗係38蚊，喺呢度得啦，唔使揀啦。嗱，38蚊，32，30。咁個正價咧？正價咪呢度睇呢度咯，零售價36蚊咯，而家。哇！得，對唔住啊！我覺得30蚊食碗糖水咧，已經去到香港嘅價錢啦。唔係30蚊，係40蚊咁滯啊！係嘛？反正30蚊都已經係香港價錢啦。咁證明呢一片差唔多呢個價咯。我記得遙想當年呢個叫做，但係佢一份碟頭好大喎。你大極都咁大嘅碟頭嘅喎，你冇理由一個人食得到㗎。你大極都係一個冰係咪？你呢個價錢有啲似咩咧？許留山啊嚇！哇！許留山係個好有年代感嘅。你話許留山結果係乜嘢啊嗱？我覺得許留山冇人做得咁精品喎。遭到咗淘汰，只能夠講。許留山好似普普通通個糖水底、果汁底，跟住就有幾件新鮮水果啫喎。冇咩變化啊！我覺得即係都係有啲替換，但係咧冇我哋想象中話6月1號開始全面咧就整改佢哋。敍利亞風啱正啊！嗱，幾個人山長天時水熱咁樣，大家咧都係坐喺街邊啊飲咖啡，推晒出嚟1樓咁。幾好啊！佢咁樣排出嚟，佢出邊呢度佢有冇份租嘅咧咁？咁梗係冇啦，咁啲居民唔會咩嘅？梗係會啦，所以咪咬聲咯，係咪啊？所以咪大家都叫大家唔好再嚟呢度啦。咁一聽到話要整改幾開心啊！我喺度做咩？影相啊！呢個係。有多好吃嘛？哦喲，打卡都要排隊出嚟。哦喲，咁犀利嘅咩？喂，仲有新開鋪添啊！唔單止冇執啊，仲有新開嘅。咁肯定有嘅嗱，一陣間我哋去睇下嗰間飲茶嘅，咁啊睇下嗰間仲喺咪度？嗰間就好有代表性啦。新開得咁證明冇影響啦，所謂嘅呢一個消防整改佢哋嘅。冇，咁你飲食鋪呢個唔係做飲食㗎，啊剪頭髮㗎嘛。嗱，咁啊飲食咧就睇我哋嗰間就喺前面啦，睇陸運茶居，係飲茶好出名嘅，睇下有冇仲喺咪度就知啦。好密集喎啲店鋪，咩？
係咪就捉咗？啱先我咪行咗呢度咯，係啊。同埋咧，行翻出去條大街度睇一睇，有冇變化？冇乜變化。真係冇想象中咧話執得咁犀利啊！二樓啊，喺依度嘅二樓。唔係嗰度門口喺前面正門啊。哦。所以咧，你話有時咧，我哋啲政策啊講嘅就叫出嚟口好響，即係好得人驚嘅。實際上係點咧？好似冇睇得出嚟有咩影響嚇。冇開啊，定係？有好冇綠運茶室個廚房唔整出嚟啊嘛，人哋冇話唔開啊。嗱，仲整靚仔咗添啊，係咪啊？係咯，裝修過。誒，唔係要揸，而係咧，你哋能夠整改嘅，有能力整改嘅就自己整改。但係即係講難聽啲就係你到底係咩標準，或者講對於呢樣嘢佢執行力度有幾高？佢開得都肯定係過到消防嘅，只不過係佢又要去做整改，咁佢嗰個度去到邊度咧？有冇人知咧？可能我哋啲黎民百姓唔知啊。中央噴淋系統㗎嘛。唔知道，反正咧而家咁睇冇咩太大影響喎。你睇仲話小區幾密集？係啊，嗱，其實呢一舊小區咧就即係都住嘅人都唔少㗎。呢個就係傳説中嘅綠運小區啊。係啊，所以咧你話呢邊嘅情況會唔會話真係俾人掃晒咧？冇啊，暫時冇見到。上面呢啲幾密集，即係大家見到我哋淨係影一間鋪頭，但係其實所有鋪頭樓上全部都係住宅全部都住起碼有700層高喎，係嘛？9層㗎，以前呢啲係9層冇電梯嗰啲嚟㗎嘛。係嘛？最高就係9層。嗯。然之後而家全部都整晒電梯啦，佢哋呢啲。好多都有，基本上都有。哇！依家呢啲打卡嘅呢啲影相嘅鋪好，即係點講？越嚟越多喎，之前冇咁多間嘅喎。呢度除咗原住民之外，年紀最大可能我兩個啦。係啊，嗱，大灣雞。大灣雞。我哋轉翻出去。啲大灣雞有違法㗎，冇污染喎。肯定有㗎，醫出嚟幫佢哋花面貓啊！抹下個口抹下個面㗎啦，係嘛？嗱，呢邊睇起身咧，真係冇乜影響啊。另外，即係我哋過對面馬路咧，另外一邊唔知道啊。另外一邊咧，飲食會比呢邊會更加集中啲。哇！呢個幾犀利！本棟1樓臨街黃鋪業主直租喎，賣大晒廣告咁喎。嗱，其實你加個咁嘅台咧就仲好啲，起碼有得係啊，但係入邊嗰啲係冇㗎嘛。冇影響喎，真係。綠運大街呢條正中街啊！嗱，大家睇到啦，冇咩區別啦，同平時我哋睇。呢邊行過去。呢度仲開間咩啊？零食鋪啊，左右同學喎。好多新鋪啊！緊要。呢邊行過有中信啦，體育中心。後面鏡頭嘅背面就係珠江新城啊。係啦。呢條街咧就通往珠江新城同埋即係花城廣場啦，同埋呢一個體育中心天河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嗱，呢邊呢啲鋪頭嚇，綠運阿嫲。之前係邊間？咖喱魚蛋後邊嘛。哦。唔係呢度啊，冇啊！我哋即係都有嘅，都叫做有啦。其實就係嗱個碌頭。咖喱嗰度。沿住我係啦，冇錯啦，黃色嗰度啊，絕味鴨脖後邊嗰度，就喺我手指指住呢度，咖喱隔離呢棟黃色嗰度，呢度仲有個火啊，唔係呢間，呢棟。其實佢冇着火，佢只係個電箱燒咗啫。即係起煙。係啦，冇燒上去。咁都嚇死人啦！嚇親咁咪停晒電，停咗幾日電咯。係啊，你咁大片喎，你連起都咁篤掉嘅。呢邊咧就係我講嘅，即係可能會係比較多餐飲鋪啊，但係見到其實都係有啲影響，但係唔多啊。當然啦，有新鋪有舊鋪喎，冇區別啦。你喺邊度睇話執晒㗎？佢好多嗰啲
呢啲可能本身佢係做唔落去嗰啲嚟㗎啦。好多嗰啲文章都話咧，嗰啲餐飲鋪要搬啦。咁啊，包括我自己成日去嗰間，即係上次我同朋友去食嗰間叫咩名啊？嗰間拍檔茶記開咗冇幾耐啫嘛，咁啊已經執咗，就係我哋啱先，就係我哋啱先見到行過嚟轉角位，即係花碌碌嗰度隔離啊。有冇執啊？執咗啦，冇咗啦間鋪頭。一開始話整改，跟住整下冇咗成間鋪。但我睇起身好似唔似你講咁誇張。冇咁誇張係嘛？亦都唔似嗰啲文章寫嘅咁誇張喎。我都話可能係啲業主夾埋嚟想控台一下呢一個叫房租啊，唔出奇嘅喎。總之我覺得就眼見為實。係啦。你過到嚟，你見到唔單止係，如果佢話要執嘅，就直接執咗唔會租㗎嘛，你仲租。佢仲租，但係咧而家睇到嘅就係該做飲食就做飲食啊！嗱，呢啲譬如話黃埔招租啦，係嘛？有冇話飲食唔俾做？佢冇講啊，不過可能你真係問佢啦，可能就話唔俾你做啦，唔知啊。我意思話係飲食嗰啲可能會執多啲。係。跟住咧，你普通賣衫呢啲就唔會執。唔會啊，嗰啲冇影響㗎嘛。咁前面睇下嗰間咩日龍拉麵嗰啲地方。嗰啲就應該唔會有咩問題嘅，但係咧嗰啲人哋啲大牌子啊嘛。建軍入面冇問題啊。冇問題啊！呢度最多嘢食㗎啦，嗱，我哋保和堂都仲喺度。保和堂。啊，住家飯啊！住家飯。有間咁嘅嘢。好耐啦。甜品。想當年喺度上班嘅時候，你冇食過咩？真係冇食過。哇！搞錯啊，真係。你都冇約我嚟食，我點嚟食？我點解要約你嚟食住家飯？你真係搞笑嘅。係啊，嗱，原志烤肉啊，呢啲都冇事喎。好老牌啦。嗱，呢間食泰國嘢又冇事啊。呢間就前面嗰間啊嘛，係嘛？好似係啊。呢呢邊仲有一間食全麵嘅，好似真係冇影響喎嚇。反而我覺得好，哇！你睇啲叔叔，好正㗎呢度。哇！打大赤膊喺度。哇！殺球。勁啊！勁啊！咁啊幾好嘅嗱，呢種嗱落樓打波啊。係啊。嗱，包括呢間啊，排隊王呢間冇問題啊。就係咁堅持喺呢個戶外。對唔住啦，我真係頂唔順。不過可能亦都係你空調扯電又好犀利咧，呢度咁多鋪頭。其實咧好多嗰啲叫做咩名啊？呢度係另一間魚市啊。熱一店啊！嗱，其實咧我想講嘅係，譬如話咧，我哋以呢一個為例子啊，嗱，舉個例子，佢喺呢度食啊。咁佢有油煙有剩要排噶嘛？你睇下樓上全部係住人嘅，咁所以咧又加上咧佢咁樣啊，除咗油煙咧人又多喎，嘈咯，肯定係好嘈啦。係啊，全部二樓，即係二樓都順手做埋。你睇下你屋企樓下坐滿人咁，日日都係咁。基本上係租出去做商鋪。咁你3、4樓唔係㗎。開始先係住人嘅。咁嗱，我就問你啦，你就住樓上，你爽唔爽啊？日樓下都咁樣，咁，係嘛？跟住又煙笨笨啊咁，跟住你頂唔頂得順啊？所以咧呢邊啲居民影響佢嘅1平方幾錢啊？唔知啊，反正嗱有黃埔招租啦嚇，反正就係呢度呢啲居民肯定係好大意見嘅。呢度絕對冇問題嘅，人哋呢個發家鋪嚟噶嘛嚇，無論如何都要嚴防死守啊！哇，幾多人？其實我覺得唔好食啊，所以咧我唔太推薦大家。即係甚至我哋有香港嘅觀眾好中意食拉麵都好啊，翻嚟廣州咧唔推薦嚟呢間。啊，雖然佢做得好大。而家咧咁熱天時，其實天河南都已經做咗好多㗎啦。我記得以前嚟呢度，因為好多買奶茶鋪，地下浸粟味啊。係啊，而家就唔係啦，而家要求佢哋自己門前自己要整改啊嘛。呢間正，呢間忍者拉麵，好耐啦，呢間嘢都係嘛？天河南咧，如果你慢慢行咧，係可以行一日嘅，逐間店仔行下入去睇下。係啦，行入去睇下飲杯嘢。
睇下呢個，呢間做韓國料理啊，咁啊睇唔到算啦。即係嗱，呢度成日約你嚟食啦，冇執啊，係咪先？呢間執咗啦，呢間上次都執咗嘅，我記得。韓國料理仲未出。係啦，冇錯。嗱，幾卷咧生意，迷宮咁我覺得。還好啦。呢邊咧就後生人嚟嘅。係啊，呢邊又多小酒館啦，係嘛，又多啲小鋪仔啦。冇乜變化啊。嗱，辟謠啦，我哋可以實名辟謠，冇變化。冇話執到一大片一大片。係啊，即係正常出入啫。都仲係咁嘅樣啊！即係天河南冇變化啊，都仲係咁嘅樣。不過咧，確實有啲大嘅鋪頭係空置咗，係即係你冇辦法啦。因為呢邊咧講緊鋪租一啲都唔平啊。所以如果大家華僑2代3代啲後生仔咧，如果翻嚟廣州就推薦佢嚟天河玩嘅。係啊。咁如果你係華僑一代，叔叔姨姨嘅，咁你肯定係翻返去老城區啦。呢度我諗你哋講完你都唔知咩嚟嘅，睇咗嗰個套名都唔知咩嚟嘅。咁你問我好多都睇唔明，但係你話想飲啲嘢食啲嘢冇問題，呢度 OK 嘅，好玩嘅。畢竟係廣州比較示範性嘅一個小商圈啦嚇，係嘛？咁所以咧呢度冇毛病啊！大家如果想即係翻嚟行下，我哋行下睇呢度係咩嚟嘅？好耐冇行過呢種咁樣嘅小花園仔。行咗咁耐都未行到重複嘅，其實。冇啊，都即係好迷宮咁樣，每一條路都係。嗱，又有間好正嘅小鋪喎，呢間係咪有食船麵㗎？我呢間又係食船麵㗎。哇！喺嗱泰餐啊，嗱廣州泰餐，應叫泰十味喎，媽媽麵啊。咁樣轉一圈就已經3間啦。嗯。哦，咁樣出翻去就到天環廣場咯喎。係㗎啦。幾多年代咁樣，嗰啲爬山虎都爬到點山啦。爬山虎都刮咗啦。爬唔上去啦。呢一間來回咖啡又係最。係啊，我最中意嘅咖啡廳之一啦。而且呢度好多店鋪咧，就整冇名嘅。好啦，行兩步，行咗咁多步啦，都已經成身汗啦。跟住咧係時候要揾啲嘢咧，飲飲啊，食食啊，休息下先得啊。呢度有間食麵嘅喎，犀利！呢間食咩麵嘅咧 ？OK 啦，咁我哋今期視頻咧帶大家重新又翻嚟呢一個天河南啊。呢度食咩麵㗎？又係食嗰啲麵嘅喎。我呢個咩麵都有啊，冬陰功薯條啊，沙律天使。哦，食拉麵㗎，食拉麵。好啦，真係唔得，好熱啊！我哋真係要揾個商場吹下空調先得。咁啊，下期視頻我哋再見啦。今期咧帶大家周圍睇啊，睇咗天河南啊，冇變化。總結嚟講，好啦，咁我哋下期視頻再見，記得點個訂閱嚇。下期見啦，拜拜。